洗豬潤你唔識放幾粒糖落去，將裏邊酸性排出嚟，咁整出嚟嘅豬潤啦就腥格唔滑㗎啦。想啲豬潤爽脆滑嘅話，以下呢幾個步驟你記得跟住學啦。袋錢落你袋啊！豬潤呢就係豬嘅肝臟位置。咁我哋廣東人呢追求意頭啊嘛，苦瓜對我哋有益，我哋叫涼瓜。我哋想肥肥潤潤，唔想荷包肝硬化啊，我哋叫豬潤。豬潤呢我哋斜刀切厚片，切到1指闊，咁樣呢就有口感，同埋火候呢就容易控制啦。處理豬潤想佢唔腥有口感嘅話，呢個步驟呢係非常之重要嘅。放大量嘅糖，呢度呢大概係1斤豬潤度，我哋就放幾多糖呢？放大概12克嘅糖。同樣嘅糖呢就放同樣嘅生粉，適量嘅純淨水，用力呢揸均勻佢，要將啲糖分呢打入啲豬潤度，令到呢佢啲粉質呢膨脹，再用手去揸佢，通過生粉嘅吸附能力，將裏邊多餘嘅粉質揸晒出嚟，揸到糖分充分溶解之後，就咁樣浸佢10分鐘。A few moments later， 仔堆豬潤呢出嚟嘅水啊係清嘅，咁我哋呢就擎乾水分，記得攞廚房紙吸乾水分佢。吸乾淨水分嘅豬潤呢就比較好入味啦。入味嘅同時呢，我哋要增香同埋去腥。我哋用鹽、砂糖1比1，胡椒粉。胡椒粉呢要俾翻多少少，個去腥作用呢先大嘅喎。俾生抽增加醬香風味，蠔油、薑蓉、原粒嘅沙薑醬，我哋俾多啲，俾2斤落去。咁樣呢啲豬潤呢就特別惹味嘅。2隻薑一齊落嘅話呢，佢個增香效果呢會特別強嘅。跟住呢，我哋俾生粉佢。方便啲豬潤呢着味。咁呢度1斤豬潤呢，我大概俾8克嘅生粉，純正嘅花生油鎖水增香，將所有調味料同油撈均勻之後呢，醃製10分鐘。好啦，熱鑊冷油，將薑粒、蒜粒進行爆香嚇。做最一步呢，最緊要保持個煲熱，所以呢，我哋全程大火。爆到呢頭香晒啦。我哋俾洋葱絲，將啲豬潤呢均勻鋪喺上邊，啲豬潤啦鋪均勻啦，我再喺上邊呢放翻啲原粒嘅沙薑醬落去，進一步去腥增香。呢個呢就係將去腥增香呢進行到底，保持大火，吸蓋，沿住鍋邊倒入200毫升嘅好朋友，保持大火焗製5分鐘。時間到，嚟俾啲紅椒、青椒、葱段，再俾啲包尾油，豬潤加油啊，潤上加潤啊，食得。又爽又滑又嫩，而且佢滑得嚟嘅話，佢豬潤原來嘅反沙感嘅話，佢保留得非常之好，哇，真係非常之香。尤其係豬潤呢啲咁腥嘅食材嘅話，用到呢啲做法，食落去一啲都唔腥。而且越食越開胃，越食越惹味。尤其係呢個沙薑醬去腥增香力真係好強，一啲腥味聞唔到。嚟，粉絲乾杯，學識咗就馬上試下啦。甜肉正，啲牛肉攞水一沖就會散，攞鹽一醃就會蟹。牛肉喺湯嘅過程裏邊會進行排酸同排水嘅過程。如果你再用水一沖翻佢嘅話，啲肉咪散晒咯，邊有口感啊？今日用嘅呢就係呢個匙柄位置啦，係邊度呢？即係我哋牛展前三花展即係前腿啊，上邊呢嚿肉。咁呢嚿肉呢，以爽口為主，就冇咁容易老，同埋冇咁鞋啲肉。咁牛肉紋理呢，係咁樣打豎嘅，所以呢，我哋打橫切，咁樣可以切斷紋路，咁就唔會食到有渣啦。盡量切薄嚇，大概呢幾薄呢，比一個硬幣仲要薄啲。靚嘅牛肉呢，醃製呢係唔需要太多花巧嘅，就係要防止佢脫水。所以呢，我哋首先俾啲蠔油落去，將嗰啲鮮味呢調上嚟，再俾啲糖呢，去將啲肉呢增加個膨脹感。牛肉同糖好搭嘅，但係醃牛肉千祈唔好落鹽，鹽強大嘅滲透壓呢會令到迅速脫水。咁你食起身牛肉呢，你點醃啊，好似香口膠咁樣就白攪㗎啦。再俾啲純正嘅花生油去鎖水增香。等啲牛肉呢吸飽晒啲油同埋啲糖分、蠔油啊，之後呢，佢會變得好有光澤、好靚身嘅。咁證明啲牛肉撈好啦。我哋放開佢醃製5分鐘。好多人呢對粉絲呢係有誤解嘅喎，以為口感好唔好係煲出嚟嘅，其實粉絲係浸出嚟嘅。通過你需要唔同嘅口感，用唔同嘅水溫去浸佢。中意清爽嘅就用凍水浸佢半個鐘。如果中意軟滑、爽滑嘅口感嘅話，我就用溫水浸10分鐘。但係如果中意綿滑、吸汁嘅效果嘅話，我哋用滾水浸佢2分鐘就得㗎咯。而今日呢種酸湯嘅做法嘅話，我哋需要佢有韌性啦，但係需要又要有口感嘅話，用溫水浸10分鐘就可以用㗎啦。浸好嘅粉絲呢，
我哋攞鉸剪輕輕剪佢幾下，咁樣呢方便夾又好入口。將粉絲倒落盤度，留起備用。嗱，準備2到3個番茄，多定少就睇個人而定啦。一個呢就切件，大刀闊斧切件嘅話係為咗增加成個菜嘅口感。另一個番茄呢，我哋呢就將佢切成丁。又到大家最中意嘅醃鑊奶油啦。嚟，嗱呢個菜呢，俾多少薑唔怕啊，薑呢可以殺走番茄嘅悶味，令到番茄更加香嘅啫。嗱，啲薑呢煎香咗啦，將番茄倒埋落去，又可以開大個火佢，盡量呢炒咗番茄沙呢出晒嚟，調翻慢個火佢呢，我進行調味。咁呢個湯嘅主調係咩呢？就係豉油、糖同埋番茄醬。番茄醬呢，我盡量揀啲純正嘅番茄做嘅，咁佢有番茄香味，佢味料就會少，唔會搶湯嘅味道啦。我哋放啲糖落去調一調佢，增加佢焦糖化口味，同埋呢可以降低佢酸性。嚟，豉油添色添香。嗱，當然鹽係百味之首，俾少少鹽落去，唔好得個甜爺爺呢，個湯就唔好食噶啦。好，輕輕兜勻佢，開大個火佢，俾滾水。嗱，啲湯呢香唔香嘅話呢，就睇呢個百香果啦。呢個天時呢，百香果呢又甜啦，有少少酸味啦，而且呢最緊要佢香味呢係好馥郁嘅，所以用嚟做湯啊、做甜品啊都好正斗。嗱，落到百香果之後呢，啖湯呢就好香噶啦。我哋呢就可以進行調味啦，根據個人呢嘅酸味啊同埋甜味呢去進行放鹽啊或者放糖啊或者增加茄醬都可以。嗱，而家按照我而家咁嘅調味嘅話，我個人認為呢已經啱啱好噶啦，就可以調翻慢火，將個湯呢倒入牛肉粉絲度，用過橋嘅方式將牛肉淥熟佢，呢個菜呢就有得食噶咯喎。Later. 嗱，食之前呢，我哋俾翻啲蔥花，再嚟一個百香果裝飾。咁呢個菜呢就完成啦。哇，呢個菜真係要趁熱食。酸酸甜甜，非常之開胃。而且呢，咁樣整嘅話鹹度適中，百香果嘅味道呢，哇，好似想攻上個鼻咁樣，非常之正，又清新又酸甜又開胃。特別啲粉絲啊，佢唔會話硬得嚟呢化唔開，佢喺口裏邊呢爽口又化得開，咬得爛，口感又正斗。爽爽滑滑，啲牛肉呢七成熟，咁樣食啱啱好。哇，好爽滑，吸飽晒湯汁，超正啊！快試下啦！點解順德嘅傳統蒸排骨都唔落鹽去調味？所謂牛不落蒜，煮不落薑，咁樣先係真正嘅順德味。我哋用順德嘅做法，用靚嘅鹹牛魚焗一個鹹牛魚芝士焗排骨，做法非常之簡單。嗱，材料用到嘅係黑毛豬骨，佢嘅肉質呢會比我哋普通用嘅家豬呢會有彈性啦，而且佢嘅軟骨位置會非常之厚，前排嘅位置會非常之滑，用嚟蒸啊焗啊就啱啱好噶啦。嗱，處理排骨呢好簡單嘅啫，主要你排骨夠新鮮嘅話，我哋係唔需要好似飯店咁樣去啤水啊攞水打佢嘅，我哋就俾少生粉，俾啲鹽，用鹽呢嘅滲透壓呢將裏邊血水逼出嚟，用生粉嘅吸附能力再將啲邋遢嘢同埋多餘嘅血水吸走，重複洗佢2、3次左右啦，啲骨仲係保持有少少粉紅色嘅，咁就已經夠噶啦。嗱，洗乾淨嘅排骨呢，記得用廚房紙呢索乾多餘水分。排骨呢，你一含水過高嘅話，唔單止影響肉質，入味難入呢，仲會影響口感噶噃。嗱，想做出啲排骨呢又滑又香嘅話，呢個撈排骨嘅步驟呢一定要做。俾生粉大概幾多呢？1斤排骨就10克生粉，俾土製花生油，俾些許嘅蠔油做底味。嗱，喺醃味呢度嘅話，我哋千祈唔好落鹽啊！一落鹽嘅話咧，佢滲透壓嚟啲肉呢，你撈滑咗之後呢，又變翻柴，又重新攞水，咁就白搞噶啦。好，撈勻佢，我哋一路撈嘅時候呢，要用隻手嘅外力呢去揸佢。第一係令到啲生粉呢均勻咁樣包裹住啲排骨。第二嘅話係要將佢另外多餘嘅鹹水呢揸出嚟，等靚嘅新油呢可以食得入啲肉裏邊度。嗱，一路撈呢，就一路聞到呢個土製花生油嘅香味喺度噶啦，直至撈到排骨呢有黏甜性起膠啦，咁證明啲排骨呢就已經係開始有香滑嘅程度喺度咯。咁我就留起備用，醃製佢10分鐘。嗱，醃緊排骨嘅時候呢，我哋準備一啲蒜蓉啦，再準備啲洋蔥粒，俾適量嘅黑胡椒。嗱，咁睇個人口味啦，中意食香啲嘅話可以俾多啲，如果怕辣嘅話呢，就俾少啲。黑胡椒同洋蔥夾埋一齊嘅複合味道呢，會好接近我哋食到嘅西餐蘑菇隻香味嘅。再俾啲蔥白落去，嗱，再淋上熱油激發香味。口蘑呢，去唔去定都冇所謂。我哋呢盡量切厚片，大概係1個硬幣大小，將切好嘅口菇呢就鋪喺碟底度，盡量鋪均勻佢。嗱，將醃好排骨呢鋪喺上邊。嗱，排骨呢就唔好搭埋一齊啊，因為呢咁樣呢熟得唔均勻呢就唔好入味啦，同埋起粉漿㗎嘛會。嗱，想食好嘢呢就係咁多細節㗎啦。將讚過油嘅料頭呢均勻鋪喺上邊。嗱，呢隻順德鹹牛魚呢亦稱為廣東人芝士，喺我哋廣東呢已經600幾年歷史㗎啦。佢有別於傳統芝士係咩呢？傳統嘅西方芝士有一種噏嘅酸熟味喺度，而呢一隻呢係好純正嘅牛魚香味喺度㗎喎。廣東芝士鋪咗之後呢，就滾水落鑊，全程大火蒸10分鐘就有得食㗎啦。食之前呢，我再灑翻啲迷人嘅蔥花落去，添色添香。嗱，呢一道中西結合嘅順德鹹牛魚蒸排骨就完成啦。哇，咁樣整出嚟排骨呢，有法式蘑菇湯嘅香啦，仲有順德蒸排骨嗰種鮮味喎。嗱，而佢嘅汁水呢，就係呢啲蘑菇排出嚟嘅天然味精嚟喎。所以啖湯啊，撈飯撈2碗㗎。嗱，排骨由於我哋撈得好啊，就算有湯水浸住佢嘅話，佢就保持乾澤啦，同埋呢嫩滑㗎喎。一啖咬落去，哇，幸福感滿滿，芝士味濃郁，真係大人細路都啱食啊！學識咗就馬上試下啦，練到正。
口要夠，燉嘅魚頭湯先夠驅風。魚頭呢要原隻燉，唔使煎，咁樣嘅精華呢先得以保留喎。特別係呢個天時啊，濕熱交界，吹空調就煨，唔吹空調就濕身。特別老人家踎低起身啊，滿天星嘅一陣風吹過嚟啊，拂下嘅呢個湯呢，你記得收藏好啊。嗱，市場買啲魚頭嘅話，記得買啲新鮮嘅，個嘴仔仲識喐嘅，識同你打招呼呢種呢，就靚仔啦。嗱，今日呢個魚頭呢，3斤幾重啊，真係做個36，唔做個36啦。咁用嚟燉湯嘅魚頭呢，究竟要唔要煎佢呢？同埋咁新鮮嘅魚頭用嚟燉湯嘅話，要唔要斬開佢啊？嗱，如果兜下斬開佢嘅話，就咩養分都冇晒嘅咯喎。處理好簡單啫，唔需要煎，俾大量嘅鹽。多啲唔緊要，拿走啲潺佢，再俾大量嘅生粉。生粉嘅吸附能力呢，可以將魚嘅腥味同埋多餘嘅血水呢吸走嘅。嗱，跟住呢，我同佢做個按摩，用鹽嘅摩擦力同埋生粉嘅吸附能力，將啲潺啊、腥氣啊徹底咁樣吸走佢。嗱，魚韻呢啲位呢，要搓佢。嗱，搽均勻之後呢，揦佢5分鐘，跟住攞去沖水，沖翻乾淨佢，就可以攞嚟燉㗎啦。嗱，煲湯唔同煮餸，最緊要係食材，核心呢就係湯料啦。如果你揀天麻揀唔啱嘅話呢，你放多都冇用。天麻要揀啲夠大塊啦，由於佢係鹼性食品，可以中和我哋睇落嘅酸性，所以佢聞起身嘅話呢，係有壓壓地嘅料味喺度嘅喎，攞光打佢嘅話會透光啦，佢樹形嘅纖維話會非常之明顯，而且頭身位置呢會有個紅點奀咗喺度嘅。嗱，呢啲係靚嘢，如果冇純白聞起身，仲有糧食香味嘅話，嗱，呢啲好可能呢就攞薯仔嚟沖㗎啦，呢啲一定要注意啊。嗱，川芎點揀呢？一睇二聞就三上手，睇佢係咪蝴蝶形定係珊瑚形，表面有冇岩漿同埋水靈嘅流動喺度，聞呢就係聞佢嘅氣味啦，氣味係非常之濃烈。第三，摸喺手上邊係咪留香，而且唔會有酸味，嗱，呢啲川芎呢就靚啦。搣開佢嗰陣係米黃色，並唔會有發黑現象嘅。嗱，呢啲川芎呢煲湯呢先有用㗎噃。白芷呢唔好貪大塊，盡量揀川白芷細細塊嘅，搣起身呢會爆粉㗎喎。聞起身嘅話非常之香，因為佢除咗係大料之外呢，亦係叫做香料之魂。用佢嚟煲湯啊、煮餸啊，甚至磨成粉我哋做調味、做滷水嘅話，特別係川滷啊呢啲咁出名嘅菜啊，冇咗佢唔掂當㗎。用佢嚟煲魚頭湯嘅話，更加可以去腥增香，非常掂水㗎。隨着氣溫越低嘅話呢，我人體溫度係相反㗎喎，所以用薑嘅話呢，就唔好用新鮮薑啦，再加埋呢剝到核嘅新疆大紅棗，哇！呢啖湯啊，想唔香都難啊！將處理好嘅魚頭呢放入燉盅度，記得原隻唔好斬啊！霎過水嘅豬骨，想啖湯更加濃稠甘香嘅話，再放幾隻霎過水嘅雞腳、天麻、川芎、白芷、乾薑、紅棗，準備支廣東米酒，大概呢倒200毫升，半支左右，咁樣燉出嚟湯呢先夠驅風㗎喎。嗱，再補上呢煲滾咗嘅純正水，記住啊，一定要滾水啊！如果唔係啲湯呢漚熟呢，就成啖湯都唔香㗎啦。嗱，吸蓋燉佢3粒鐘就有湯飲啦！哇，真係好香，忍唔住整啖先。嗱，川芎呢經過長時間嘅燉製之後呢，佢有好濃郁嘅蘭花香味，飲落口，哇，真係齒頰留香嘅。呢啖湯唔單止唔腥，而且肉香味啦、鮮味啦、馥郁芳香啦，哇，幾重嘅滋味，真係非常之正斗。咁樣燉製之後，唔單止冇酒精，而且只有酒嘅淡淡嘅糯米香味喺度，就算開車都唔怕飲㗎。呢個天時啊，氣溫越低，我哋就越慶合。呢個湯嘅話，唔單止可以驅胃風啊，一啖落去超級醒神，成個男人翻晒嚟，係咪好簡單呢？學識咗馬上試下啦，點谷啫？杜仲嚟煲湯都唔識搣開佢，你點煲都冇用嘅。黑豆煲湯之前啊，要用鹽水浸過佢呢，煲出嚟啖湯啊先靈強嘅喎。尤其是係啦，條大陣呢冤冤共嘅，一晚呢去幾次廁所。嗱，頭頂啲發菜呢又唔好穩陣嘅話，呢個湯啊抹低佢啦。呢啲燒好同埋斬好嘅土豬尾，凍水落鑊，放薑，大量嘅高度白酒，白酒裏邊嘅乙醇呢可以有效去腥，開大火佢。烚佢5分鐘，嗱，烚過嘅豬尾呢，記得呢攞把刀輕輕刮走佢外邊嗰啲呢燒焦嗰啲黑膜。其實呢一步呢，可以叫檔攤呢店主呢去幫你做埋佢嘅。更好展示俾粉絲睇嘅話呢，我就自己烚好咗。第一更加好刮啦，第二話俾人聽啊，點樣刮先可以刮得乾淨，同埋有效去除呢裏邊多餘嘅腥味嘅喎。用嚟煲湯黑豆呢，就一定要注意啦。我哋平時見到嘅圓形大粒啊、綠色肉嗰啲呢，用嚟做粗糧啊，或者呢就我嚟磨豆漿做豆腐用嘅啫。若煲湯要真正有用嘅話呢，就用呢隻高山嘅腎形黑豆啦。所謂以形補形啊，以色補色啊。嗱，啲腎形黑豆呢，對我哋豬腰仔呢，對我哋頭頂啲發菜呢，係非常之撈雞嘅喎。特別啊，用佢嚟煲湯啦，用嚟煮餸啦，甚至用嚟蒸排骨啊，都非常之和味㗎。嗱，啲咁靚嘅腎形黑豆呢，我哋煲湯之前呢，俾啲鹽佢，再俾啲溫水，大概呢浸泡佢半個鐘，嗱，咁樣呢，佢啲好嘢呢就容易揮發出嚟啦。杜仲嚟煲湯都唔識搣開佢，你點煲都冇用㗎。嗱，杜仲呢就係銀絲樹嘅樹皮啊，有翻咁嘅年份10年啊5年呢啲呢就夠厚身。搣開佢嘅話，銀絲密集得嚟呢係非常之有韌性嘅，並唔話疏撚坤嘅喎。對我哋嘅豬筋同豬骨啊係非常之有益㗎。嗱，廣東人煲湯呢就好多棗嘅，有紅棗啊，有烏棗啊，有蜜棗啊咁樣。今日用到呢就叫黑棗，亦叫做君千子。其實呢佢屬於齒樹科植物，外形呢睇落方方地，黑到呢發紫嘅，又叫紫金黑棗。
食落口嘅話甘甘甜甜。佢唔單止係天然風乾咧，天然樹上熟嘅，用嚟煲湯啊，平時啊用嚟做茶果當令食，食落去啊非常之清甜，而且男女老少都食得。嗱，準備個老演員，將處理好嘅豬尾放落去，原肉軍煎紙係唔需要剝核㗎，怎煲就得㗎啦。嗱，到仲煲湯之前咧，記得充分搣開佢，要等啲銀絲咧暴露出嚟，咁樣咧先可以出味，同埋咧裏邊啲好嘢咧先可以揮發出嚟嘅喎。俾一片大薑落去，去香增聲。杞子咧，啖湯差唔多飲得嘅時候咧，先再落浸到半個鐘嘅黑豆，連水一齊倒埋落去，煲滾咗嘅純正水，大火煲滾，煲佢半粒鐘，跟住再轉翻文火，再煲多個半鐘就有湯飲啦。Later. 嗱，飲之前咧放啲杞子落去咧，啖湯啊特別清甜嘅，忍唔住整啖先。哇！嗱，只要杜仲揀得啱嘅話，呢啖湯咧係冇其他雜味嘅喎，只有咧豬尾嗰種豬肉嘅香味，而且軍煎紙帶出嚟嗰種甜味啊，係成啖湯咧變得非常之清，亦唔會漏嘅喎。我哋黑豆咧浸過之後再煲湯嘅話，咁成啖湯嘅豆香味咧係非常之夠，同肉香嘅結合埋一齊嘅話，係非常之好入口啦。飲起身嘅話，可以飲高湯咁樣，非常之正豆嘅。嗱，尤其係啦，呢度咧30歲未夠就成頭銀絲嘅，你嘅湯啊，你記得收藏好啦，掂碌啫。30歲都未夠，摸起身鞋濕濕，好多面膜都話冇用嘅，搞到我唞氣都唔敢大聲啲啊！梗係啦，你做老公嘅都唔識煲翻個回春湯俾佢潤下，一腳揼柒你啦！乜春湯啊？回春湯啊！馳名省港澳嘅回春湯啊，記得多啲煲俾老婆飲啦！梗係啦，呢個天時啊，佢啲邋遢嘢積住喺裏邊，又唔定期排出嚟喎，佢啲乜醋乜火啊，咪谷晒上嚟咯！而今日呢個湯嘅話嘅主角咧就係木耳啦，佢唔單止含有豐富膳食纖維同埋植物膠質，而今日用嘅咧係白玉木耳，佢比黑木耳咧嘅膠質咧係豐富好多嘅。用嚟煲湯嘅蘋果咧，記得留皮咧就去心，咁樣煲出嚟啖湯咧先有益嘅。嗱，白玉耳咧提前咧用水浸泡好佢，陣間煲出嚟嘅湯咧先至香嘅喎。嗱，我哋煲滾啲純正水佢，再放入咧我哋浸好嘅木耳。木耳咧千祈唔好浸太耐，就佢浸半個鐘到1個鐘到就 OK 啦。浸得太耐嘅話，佢好容易變嘅喎。嗱，將我啲蘋果放埋落去，仲有我哋嘅原肉，剝到核嘅紅棗，再放個冰糖落去，用大火煲佢10分鐘，再轉翻細火煲多個20分鐘。嗱，飲湯之前咧記得放埋啲杞子落去，呢個咁清潤嘅回春湯咧就有得飲㗎啦。哇，清清甜甜，啲白魚咧又爽口啦，卜卜脆啦咁樣，而且咧令到湯咧非常之厚嘅膠質啊，飲落去咧就非常之潤啦。嗱，貪靚咧唔係女士專利嚟嘅喎，我哋男士啊，特別喺秋天咧，你潤得住個 body 嘅話，冬天啊先補得入㗎。學識咗就馬上試下咯喎，掂碌蔗。